喺呢個充滿勇氣嘅王國裏邊，有一位被囚禁嘅長髮公主。佢嘅故事提醒我哋，每一位都係守護者。如果你懷疑有兒童嘅權益受到侵犯，你會唔會鼓起勇氣，好似勇士咁挺身而出？點樣可以為兒童編織安全嘅保護網呢？除咗家長，其他人又點樣履行責任好呢？等我哋一齊揭開呢啲問題嘅答案。從前有位公主，佢用個金色嘅長髮，能夠讓人長生不老，大家都叫佢長髮公主。但係有一日，女巫因為貪圖佢嘅魔力，將佢偷走咗，仲假扮佢嘅媽媽。我哋妮妮長髮公主去咗邊度啊？我好掛住佢啊！佢一定會返嚟㗎。由今日開始，我就係你媽媽，我一定會好好照顧你長大。哈哈哈哈！10年過去，長髮公主被困喺女巫嘅城堡裏邊，與世隔絕。好想知道出邊嘅世界點㗎？外面嘅世界好危險㗎，你唔可以出去。點解佢咁大個都唔使返學嘅？好似冇得出去啊！小朋友要返學㗎，咁我哋同老師講啦。大家好，我最近聽到學生講述長髮公主被困嘅事，實在令人好擔心啊！我哋必須立即調查，確保佢嘅身心健康。我哋可以聯合唔同嘅專業人士，迅速行動，確保佢嘅安全。我哋終於揾返你啦！咁樣嘅行為會對佢嘅心理造成好大嘅影響。我唔應該因為佢嘅魔力而偷走咗佢，更加唔應該將佢困喺個城堡裏面。你必須改正你嘅錯誤。